923尺順裕蓮峰呢間一定要睇，東南西南仲要有露台，露台呢一邊。露台位置咧就向翻西南，就正望翻美副將，亦都可以望到聖心。我哋入翻嚟睇間屋先。咁廚房位都非常之闊落啊！獨立式廚房咧，佢做咗呢個設計非常之好嘅，睇到小朋友。咁廚房空間係絕對夠嘅。入門呢邊咧，我哋啱啱睇漏咗個洗手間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嘅。兩房兩廁，923尺。咁如果對方位有要求，對露台要求 mark 低呢個 C 單位啦。咁我哋望到呢個廳就向翻西南啦，望望啲房先。兩邊我哋先睇客房。呢間客房就3面落床做到俾你啦。單邊，喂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景觀啦。東南位望到聖心，就望住你個女。咁我哋望望你個主人房先。呢邊有個套間，一樣有窗。房間嘅空間都闊落，3面落床一樣俾翻你。到頂嘅入牆櫃。頭前嘅你有興趣呢間 C 單位923尺，東南西南仲有個露台。呢間順裕蓮峰美副將聖心隔離，抹低佢啦。有興趣揾我 Oscar 約睇，再見。